我諗我幸運啲嘅，因為我即係10零歲嘅時候咧，咁就走去嗰啲以前好興嘅嗰啲 modeling 咧，modeling 公司啊，你叫做 modeling agents 啊，咁就去即係同啲同學啊咁啊，不如我哋一齊去 casting 啦，casting 係拍廣告啊咁樣啦。咁嗰時亦都好興嘅，有卡拉 OK 咧，但係嗰陣時啱啱興起卡拉 OK，有好多去拍噶嘛。咁啊一齊去啦咁樣。咁我就同幾個 friend 去，咁就揀咗我，咁我就去拍廣告啦。咁我一路都即係拍咗幾個廣告咁樣。好啦，到我入咗演藝學院之後咧，就有個師兄話：我覺得你識唱歌㗎咁樣。喂，點解你會望一望我就覺得我識唱歌？我聽你把聲，你唱歌 OK 嘅，你去試音啦咁樣。咁我又真係好中意唱歌其實。咁我就話好啊，咁我去試音啦。咁試完音之後咧，佢就話OK 啦，我哋幫你去簽唱片公司啦。好多嘢都好順啊。咁就簽咗唱片公司啦。咁就一路落嚟，咁就唱歌啊，入電視台啊，一路都幾順嘅，就冇乜話尷尬年齡咯，就冇乜嘅，一路都係順住個年齡去。即係個年齡嚟講，我尷尬就覺得我自己成日都喺唔啱嘅時段，明啊，係啊，入咗呢行，成日都撞啱唔啱時段。明啊。